大家好，我是黄慧如老师。咁我哋咧就而家上中四级嘅音乐堂啦。咁如果冇记错，应该系第六课吓。第一个工作纸咧已经交完噶啦。咁如果仲未交嘅同学咧，都系嗰句啦。实体课嘅同学我可以留堂，但系喺内地嘅同学我冇办法罚你，系咪？咁你又迟交功课喎。咁我唯一可以做嘅就系咩咧？零分啦，即系你份功课我唔要分啦，同埋或者系扣操行分啦，吓咁你自己明白啦。即系虽然残忍咗少少，但系我只能够咁样去做去交代啦。因为始终我哋每一份功课咧都有记录嘅，咁所以咧请冇搞掂嘅同学咧尽快交俾我啦。真系好有困难嘅，你就请你将你嘅困难向班主任提出啊。咁啊，班主任会同我讲翻，我哋再谂一谂点样去帮下你咁样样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开始上堂啦。好，分享咗个画面先啊，等等。好嘅。好啦，咁大家见到而家呢个画面咧，就系我哋第六课嘅PowerPoint 啦。咁咧就系音乐科嘅歌曲赏析第二只歌啦。咁我哋咧就进入工作指引嘅第二页啊，第一页你应该已经做咗噶啦。好啦，依然系啦，上次讲咗五大核心价值啦，咁今日呢一个咧都系有关嘅。咁啊，工作指随意门照旧啦，喺中四嗰度自己攞吓，去到中四跟住再搵班，再搵音乐，咁你就会见到 PDF 版本啦。然後你就見到工作指引啊，呢啲應該講咗啦，唔需要印，直接寫答案就可以噶啦。咁咧睇睇份工作紙啦，嗱上次呢個應該做咗噶啦嚇，自己寫啦嚇，因為呢個咧上次提一提啦，就係你有自己嘅目標嗎啊？有啲咩困難？如何克服？五分啊，要答三個部分。好啦，咁今日我哋就搞呢個但願人長久啦。咁我哋嗰個係家庭啊，即係關於我哋嗰個核心價值係好啦。哇！咁我哋開始睇睇填充題喎。咁啊有1、2、3、1、2、3、4、5，係啦。咁呢個係五個窿窿喎。咁一陣間我就會講，咁請大家咧就留意啦嚇。然後咧就一條長問題咁樣樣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一去講書啦。重點咧係呢條片啊，課堂重温同埋上一堂嘅課堂重温咧，都擺埋喺呢個隨意門入邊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咧就唱呢個但願人長久啦。咁我哋介紹一下啦，但願人長久呢首歌咧就佢樂譜上咧就係咁嘅。咁我哋就首先睇睇啊，填充題小心嚇。就算沒有填充題咧，都請你在空白位置抄低啦。咁啊，呢首歌嘅拍子記號，如果考試問你係點咧，咁你就44，你見到啦，係嘛？咁然後咧，睇一睇佢個歌曲旋律咧，應該大家都聽過啦，係嘛？哒哒哒哒哒哒哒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呢個咧係一個第一段 A 段啦，然之後中間一段變奏嘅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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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嘛？呢段，然後去翻後邊 A 段。人有悲欢离合呢个吓，咁即系话呢个 A 段咧，噔噔噔噔噔噔噔呢个咁样嘅嘢咧，呢个段落呢个乐段咧出现咗两次，咁呢个好明显啊，你知道啦。既然系喺呢个状态下，我哋就叫佢做第一段唱 A 系嘛，第二段就唱就叫 B 啦系嘛，然之后唱翻 A 旋律重现，咁呢个好明显系三段体啦，咁你自己写翻。好啦，咁咧，喺呢個抄筆記啦。咁另外就係呢首歌，我哋喺旋律上咧，我哋唔會去睇佢大調定小調嘅，因為咧佢係一個中式嘅方法嚟寫，佢係用五聲音階嚟寫嚇。咁我哋純粹叫呢個咧，係叫佢做中式小調嚇。嗱呢時咧就啲用滑鼠寫字咧係爭少少噶啦嚇，咁你自己填翻好。其實在筆記上面咧，關於呢個部分咧都係有寫嘅，你自己睇翻啊。於是寫得用滑鼠寫係爭啲噶啦，大家睇睇啦。好，咁呢個就係你需要抄低嘅嘢。好啦，講講啊，
喺你嗰、那個筆記關於調性嗰一 part，我冇記錯應該係第十定十一 part 左右嗰度部分嘅嚇。咁我哋已學過細細個學過啦，Form One 嘅時候大調音階係咩啊？Do re mi fa sol la ti do 係咪由 do 結束嘅嚇？咁啊最明顯嘅好明亮嘅感覺就大調啦。咁有時我哋都啲小調嘅，即係 la ti do re mi fa si 啦，有個半音，而且係 la 結束。咁呢個就係幽怨啲係嘛？咁頭先我哋所講話呢個中式小調啲咁嘅嘢，就唔屬於大調，唔屬於呢個小調。中式小調個小調咧，就同呢個小調一啲關係都冇嗱，記住一啲關係都冇，唔係因為佢係拉音小調，唔係啊。中式小調呢個就係個 term 嚟嘅啊。咁咧佢係我哋叫做 do re mi sol 啦，五聲音階啦去寫啦，冇化冇 t 嘅啊，五聲音階。中式小調嚇係用五聲音階嚟寫嘅嗱，填充題留意啊，唔好寫錯字啊。咁點解我哋話成日啲歌寫出嚟哇好有中國風、好有中國味啊？正正咧就係因為佢係呢個五聲音階用 do re mi sol la 去寫成嘅。咁呢個就係中國味咧，就係咁樣出嚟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去到中國音樂咧係一個好複雜嘅一個大學問嚟嘅。我哋呢度就唔學住啦，我哋暫時去到呢度了解一個初步就可以啦。嗱，咁呢個中式嘅五聲音階咧，我哋用唱名嚟講啦，佢都有做 do re mi fa sol 嘅喎嚇，即係宮商角徵羽。嗱，呢個字喺我哋 form three 嘅時候咧，都會同大家講過啦，係咪啊？呢個音係咩啊？讀徵嚇，就唔係讀徵啊。咁咧呢個宮調式咧就係由 do 開始 ，do re mi sol la do 咁樣循環不息嘅，所以咧佢由 do 開始嘅就叫。宮調式直接排上去嘅，咁呢首歌就係宮調式啦，哆哆啦嗦啦哆哆，係嘛？呢度全部都係哆嘅，喺度 re sol ti la ti do 都係哆呢個音成日出現嘅，咁就宮調式，由佢開始由佢結束啊，好明顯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講講填充題啦。呢個創作背景係咩咧？呢個咧就係唐宋古文八大家啊。即係喺唐宋嘅時候咧，寫文章好叻嘅有八個人，咁蘇轼咧就係其中一個，即係我哋成日講蘇東坡，蘇東坡係同一個人嚟嘅啊。咁咧佢呢首歌嘅歌詞咧係屬於一個詞牌名嚟嘅，叫《水調歌頭》啊。咁當時嘅歌就係攞住一個曲牌，即係一套樂譜，然之後咧就填好多唔同嘅詞，同一個旋律，不過填好多首詞。咁啊，由於喺宋代嘅時候，呢個係一個好宋朝啊，宋詞，你中文科都學過啦，係嘛？係一個好特別嘅文學嘅體系，唐就唐詩，宋就宋詞啊。咁咧就呢啲全部都係可以合樂而唱嘅嘢嚟嘅。但因為當時咧冇咗呢個錄音機啊，冇成音樂譜啊，散失曬，咁我哋冇辦法知道個旋律，只係留翻啲文字，所以得翻宋代嘅時候，我就文學家咧就研究宋詞啦。我哋後世文學家就會將呢個宋詞咧作為個文章咁樣去研究。但其實喺當代宋呢個咁嘅《水調歌頭》，其實係一首歌，顧名思義，即係流行曲嚟嘅，係 pop song 嚟嘅。即係阿蘇東坡係一個好有名嘅填詞人，亦都係一個好多 fans 嘅填詞人啊！因為咧佢嘅作品非常之浪漫，咁當然啦，咁浪漫咁崇尚自由嘅人咧，唉，作為仲要係做官係嘛，又好學識喎，生啲才子啊，讀書人有啲傲氣，有啲骨氣係嘛，咁所以你喺個官場度咧，一啲咁爾虞我詐嘅複雜嘅環境咧，都生存得好艱難。咁啊權力鬥爭之下，咁啊鬥輸咗啦嚇。咁咧就俾人貶咗去呢個密州嘅地方啊，1076年啦，根據歷史考究啊，咁啊政治上又唔開心啦，係咪？俾人貶咗去好鬼死遠。咁咧佢同佢嘅細佬咧就已經分開咗7年啦，去到嗰個1076年嘅時候，當時咧啱啱咧就中秋時分啊，中秋時段，咁啊當時佢個父親啊，即係佢哋一門三傑係嘛，蘇詢係爸爸啊，跟住就蘇東坡、蘇轼啊。就係、是、哥哥，仲有個細佬叫做蘇澈啊，咁樣咁呢三個姓蘇嘅叔一門三傑咧，都係當時好有名嘅文人啦、啊，又做官啦、啊，所以咧係好威嘅以前嚇、啊。不過後屘佢鬥輸咗，就開始家道中落咁樣啦。咁呢個時候佢已經個父親離開咗啦，咁即係長兄為父，得翻個細佬，咁當然係相依為命啦兩個。
但係由於佢被貶啊嘛，貶咗去偏遠嘅地方，佢而家嚟罰你喎，唔係俾你嚟度假嘅喎，係嘛？咁所以即係得翻你一個，你唔可以立亂見見到你細佬啦。而且大家當時嘅交通又唔發達，即係非常之難嘅。咁所以咧就好一鬱悶啦，大家都團圓食飯，中秋節趕翻屋企放工，趕翻屋企食飯。佢翻到屋企就冇飯，就算有飯食又冇親人喺度，咁就唔開心。跟住咧唔開心咁浪漫嘅藝術人咧，咪寫詞啦，抒發咗自己嘅感受啦。咁首佢就借《水調歌頭》呢個音樂咧，去將佢嘅情感情啊、思念啊寫咗落嚟。於是咧就成為咗好偉大嘅呢首啊《明月幾時有》，我哋成日唱嘅歌曲啦。好，咁咧就聽個歌先啦。啊，都講咗好耐啦，大家一齊聽呢首歌咧。原本咧係鄧麗君唱啦，跟住後屘王菲咧都唱嘅。咁而家我揾呢個版本咧，就係王菲嘅版本啊。你咁睇個歌詞咧，欣賞一下蘇東坡嚇咁多年啊，成千幾年之前嘅人物寫嘅歌詞非常之浪漫。即係睇翻下個內容啊，佢話人有悲歡離合，月有陰晴圓缺，係咪呢個講咩咧？咁啊，此事古難全啊，即係用一個月圓月缺啊，去表示呢、這個比喻呢個人亦都有聚有散。代表呢個世事無常啊，即係難以人兩全嘅，即係難以完全。所以咧，能夠點啊？但願人長久，千里共婵娟啊！將個意境拉到去兩地，原本係佢自己明月幾時有，把酒問青天，一個好寂寞嘅人啊。但係咧，佢因為思想好開闊啊，即係明追明白世事無常嘅真理。於是咧，就希望大家去思念遙遠嘅細佬啦嚇，大家都身體健康。千里共婵娟啊，拉開咗個畫面啊，即刻個鏡頭好電影感啊！共婵娟即係我哋雖然啊分隔千里，但係一同喺唔同嘅地方，賞月賞同一個月光，咁都好似係一齊咁樣嘅意思。好似而家咁樣啦，而家疫情係嘛，大家即係你哋喺屋企上緊堂 ，Miss 喺音樂室同你喺度做緊呢個直播啊，咁啊即係又喺度做緊主播咁樣講書。雖然我們啊即係分隔千里啊。咁啊，我哋係但願人長久，千里共網課嚇。而家我哋就喺個 Zoom 裏邊可以雲見面，咁所以都係科技嘅進步啦，亦都好似嘅而家咁樣樣。好，咁呢個就係呢首歌最靚啊，即係點解呢首詞咁有型，俾大家千古傳頌嘅嘅原因。咁你咁睇下內容方面啦，即係亦都你體係到可以。體現到呢個五大核心價值裏邊，就我揀咗家庭啦嚇，因為即係個家庭之間嘅成員互相之間相親相愛，其實係好重要嘅。即係你個家庭和睦咧，即係你個
小朋友的成長環境才會好，你小朋友就沒有那麼多童年陰影，是吧？即是能夠快快樂樂地成長，那你的家庭能夠和睦，你自己出去做事，大過了之後無後顧之憂，是吧？即是起碼你做事可以全心全意將搏殺上班，就不用又為這件事煩又為那件事憂，即是好像同一時間去打幾不同方面的仗，是吧？所以家庭的安定安穩，感情之間大家都是很好的，相親相愛的，這個呢是一個很重要的，即對人對小孩又好，對成年人的世界又好，都是非常之重要的一個生活裡面一個部分。好了，我們做一做題目啦。剛才我們那個前面那個填充題應該都做完了，我要講的都講完了。咁啊，開始題目啦。嗱，頂格書寫啊，如果唔係扣一分啊。題目問你啊，點解我哋咧會喺節日裏邊咧會好直先至會思念到遠方嘅親友，平時唔思念嘅，係要節日裏邊先思念遠方嘅親友咧？好好奇喎呢件事啊，點解啊每逢佳節倍思親咧？即係成日都講嘅呢句説話，但係為什麼特別要係佳節咧？係嘛？咁奇怪係嘛？嗱，呢度第一個你要答到我嘅。題目的答案分開兩部分，第一部分就是前面這個問號。好了，第二就是現在通訊發達，又可以我們雲見面，可以 Zoom， 又可以你們的 WeChat、微信，又可以通電話或者是 Skype， 即是你有很多很多方法可以讓你千里都見到，或者是WhatsApp， 就算不見你留個口信都很容易。那你覺得我們現在這個多了那麼多電子通訊的方法，在這個這麼科技發達的社會裏面，我們用人與人之間的關係是親密了，還是是疏離了呢？這個很有趣的問題，即是我沒有特別的暗示它是親密了還是疏離了，即是因人而異，但是這個是一個很特別的，你要答吧，要詳細解說吧，先講咗第一條問題先啦，即係 Miss Wong 覺得咧，我覺得㗎咋，你哋可以有其他覺得，可以有其他答案。即係因為節日啊嘛，節日咧係啲好特別嘅慶祝嘅，有啲典故，有啲原因嘅，即係中國人嘅節日係好有意義嘅嚇。咁啊中秋有個月光最圓咧，又有團圓之意啦。咁所以其實咧大家都係在外打拼啊，在外生活嘅時候咧，即係可能能夠各個親戚啊。都聚到的時間是不多，一個家庭裡面也可以齊人吃飯，也都不多，所以通常呢這些是我們家庭聚會的重要日子，一年裡面呢就有不同的節日，由年初一、年三十晚、春節開始慢慢去到年尾做冬，中間又有中秋，跟著又清明又重陽，又很多又端午，慢慢很多這些 每隔個多月呢就有一些節日，中國人就真的很厲害，咁咧就總會係一啲理由啦，大家嘅親戚啊又好啊，家人啊聚一聚，咁啊可以聯絡下大家嘅感情啊嘛，唔會話長年唔見。咁所以咧啲節日咧多數都係家庭聚會嘅日子，個個朋友就算你平時幾多朋友都好啦嚇，都要早啲收工翻屋企食飯啊，做節啊，我哋成日叫做節咁樣。咁個個都做曬節啦，你自己得一個冇得做喎咁樣，咁啊忽然間咧就會覺得寂寞嘅。即係可能即係食飯，今年少咗個人啊，多咗個人今年好開心啊，多咗個親戚啊，多咗個人啦啊，或者小朋友出世，多咗個小朋友，多咗個成員啊，家庭，又或者有啲移咗民啦，出咗國讀書啦，今年啊食飯張台少咗對筷子啊，咁你就開始會掛住佢啦，呢個係一個其中一個理由啦。咁仲有好多好多奇怪嘅理由啦，你自己諗啦啊。咁第二，通訊發達咗，究竟係親密咗定疏離咗咧？咁當然嘅，有啲成日見唔到嘅，你喺外地嗰啲係。大家可以成日 share 啲嘢分享啊，都係將你嗰個親密啲嘅，即係將你嗰個原本應該稀釋咗嘅會淡化嘅友誼或者係關係咧，係可以保持住一定嘅新鮮度啦，因為可以keep in touch 最最合時啊最適時嘅嘢，全部都係可以好快即刻講大家嘅近況啊，可以立即就即時嘅。但問題因為文字啦，或者係大家要攞起部機啦，又唔係始終唔係時時刻刻會見到啦。又或者是大家依賴了這個科技，面對面就更加少話說，吃飯的時候大家各自拿著手機各自跟別人聊天，這些情況我想大家都經常見，其實就是更疏離的。
即係我自己感覺就係，如果你個人與人之間嗰個親人嗰個距離係遠咧，就可能係可以維持親密啊。但係如果係好近嘅人咧，呢啲科技咧反而係令你疏離咗，因為透過手機呢啲嘢，你唔再重視人與人之間正常嘅實際上嘅會面啊，實際上嘅相處，因為相處有微表情、有肢體語言、有感覺係嘛，即係呢啲先至係令到你保持關係新鮮唔疏離啊嘛。咁呢啲係我哋冇辦法噶啦，而家呢個科技發達，再加上全球化，我哋不能夠不面對嘅。好嗱 ，Miss 講到呢度啊，即係後邊仲有好多應該你哋可以自由發揮嘅題目。如果我再講得多咧，你哋嘅發揮空間就會少噶啦。咁咧落堂之後咧，你哋就自己做咗呢個題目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應該檢查一下 page one 嚇，即係呢堂之後咧 page one、page two 都應該要做完噶啦。好。下一堂亦都係繼承翻我頭先所講嘅課題啦 ，Shall we talk 啊？就係喺一齊嘅家人裏邊冇溝通嘅，即係大家好似越嚟越陌生咁樣樣嚇。咁呢個就係講緊 Shall we talk 嘅重心嘅內容啦。咁我哋下一堂咧就仲要同大家分享呢首歌。好，咁啊時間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去到呢度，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